哦，你好啊，你咩事啊，姐姐？哦，小賢姐姐，我有件事咧想問下你啊。我讀哦，書唔多，但係我都知道血脈之親呢個道理嘛。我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話乜嘢啊？哦，我想同你講件事啊。我想你幫我約我老公上嚟傾一下咯。傾乜嘢啊？呢個源於選擇，我等下先連你好唔好啊？傾乜嘢啊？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完先咯。哦，睇下有冇機會俾我兩個細蚊仔有個完整嘅家咯。點解啊？佢出咗軌啊？唔係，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，我同我老公咧係經其他人介紹噶嘛。哦，我嫁俾我老公之前咧，有一段感情嘅，有過一段感情。哦，拍過一次拖，但係嗰段感情咧唔俾大家認可噶嘛。點解唔俾大家認我啊？你應該明白我講咩，你聽我講先啦，小賢姐姐。哦，你講，我都我當時係陀咗 BB 噶嘛。你係我知道陀咗你老公嘅 BB 定係人哋嘅 BB？陀咗我前男友噶咯。嗯，我知道咁子咧對我老公唔公平嘅，但係我真係捨唔得錄咗呢個 BB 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多謝阿 Larry。當時個男嘅咧，佢都承諾我以後會成對我呢個 BB 嘛。咁你到底係陀住個肚嫁咗俾你老公，定係生咗個 BB 先至嫁你老公？陀咗個 BB，陀咗成男友嘅嘛。後尾個 BB 生咗落嚟係咪？係，因為我未生嗰陣時，個前男友又承諾我嘛，話以後會成對呢個 BB 嘛。啊，我嫁俾我老公之後咧，我都同佢冇發生過任何關係啦。冇同你前男友發生過任何關係，定係冇同你老公發生任何關係？冇同我前男友。啊，嗯，我嫁俾我老公之後咧，一直都係我老公一個男人嘛。哦，我第一胎咧生咗個仔嘛，哦，第二胎又生咗個女嘛，咁第二胎係邊個啊？都係我老公嘅。哦，咁咪湊成一個好字咯。係可以話係好幸福嘅家庭噶咯。哦，咁即係話你老公你老公係你講埋佢先啦。嗯，個男嘅咧對我仔都好好，對我女都好。我老公咧又好愛我嘛。但係咧去年咧，我老公去我大姑奶屋企接我兩個仔嘅時候，嗰個男嘅突然間跑過嚟要攬我嘛。我發誓我結婚之後都同佢冇發生過任何關係啦。哦，嗯，但係當時我都有推開佢嘅，但係佢抱得我好緊嘛。我哋兩個係拉扯之中咧，又發生咗關係。咁你啱先你又話冇發生關係，咁你又話拉扯之中發生關係，即係半推半就係咪？唔係，之前我結咗婚之後同佢一直都冇發生過關係嘅，就係去大姑姐屋企嘛。然之後佢見到我，佢唔知做咩又跑過嚟攬住我嘛。哦，嗰時我都有推開佢㗎，但係你都知咯，兩個人之間就咁子咯，推又發生咗關係咯。推下又發生咗關係，咁都得嘅。咁你哋仲聯繫嘅？就係去大姑姐屋企、大姑奶屋企見到佢嘛。因為當時係我女屋企，我女個房間嗰度嘛。我家婆之前都係我女房間嗰度裝咗攝像頭嘛。我生我 BB 嗰陣時咧，係請保姆帶噶嘛，但係我都忘記咗。我估計係我家婆發現我哋嘅行為咯。好似烏水水咁，我都唔知你聽講乜鬼咁樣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咁後尾點啊？後尾我家婆知道我哋嘅行為，但係佢一直冇講嘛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家公上個禮拜心肌梗塞走咗嘛。哦，袁姐姐，你知嘛？佢一啲面都冇畀我啊！佢直接攞出個短視頻啊，畀我老公同埋我大姑奶睇嘛。佢睇咩？叫我老公睇個視頻咯，就係
因為房間嗰度裝住攝像頭嘛，嗰陣時我同佢喺我女個房間嗰度嘛，發哦生咗關係嘛，哦，然之後佢叫我老公同我兩個仔去做親子鑑定嘛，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你個仔到底係邊個㗎？你咁講，我個大仔就係就係邊個啫？就係我家公噶啦，你個大仔係你家公啊？係咁點解你拉你家公喺埋一齊嘅？咁奇怪嘅你？因為我去佢屋企打工嘛，嗰陣時認識佢嘛，然之後同佢有咗 BB 嘛，然之後佢又介紹我同佢分手，我又唔捨得落咗呢個 BB，佢就介紹我嫁俾佢個仔嘛。咁都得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咁你都可以做到嘅，其實我唔明白喎，點解你可以做到咁樣嘅？我好奇怪嘅喎。因為嗰陣時去佢屋企打工，我哋都係你都識啦，兩個人之間突然間咁佢有家庭㗎，你家公有家庭㗎？係啊吓？係啊，咁你有家庭嘅，咁你做咩中意你家公啊？當時你家公中意你定係你中意你家公先嘅？因為嗰陣時我哋兩個，我喺佢屋企打工嘛，做咗幾年工，同佢好熟啦，然之後你熟你就可以，你熟你就可以要驚噶啦。咁個個熟你都可以驚噶啦。咁點解你揾個伯父嘅？你唔揾個後生嘅咧？其實你咁奇怪嘅。日久生情嘛，佢又中意我，我又中意佢，然之後又發生咗一次關係嘛，一次啫咩？發生咗關係就有咗 BB。你到底發生咗幾次噶？究竟？真係發咗一次啊！咁你講大話，姐姐唔使講啦。你一次你有咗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肯定肥到爛晒，你先有啦。一次有咗，真係一次有咗啊！你傻嘅？有冇人一次就有咗噶？我唔係好信啊，咁容易？真係啊！然之後我又驚嘛，又同佢分開咗嘛。啊？我同佢分咗手之後咧，佢又介紹，佢話要介紹佢個仔俾我。點解佢會介紹你個仔啊？唔成立噶，點解佢要介紹佢個仔俾你啊？佢知道你有咗 BB 係咪？佢知道你有咗 BB 承諾你，然之後叫佢跟你個仔，叫你個仔跟你係咪？係。佢就唔捨得個仔咯，我都唔捨得落咗個 BB。咁你都冇理由揾自己個仔噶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佢因為放住我喺佢身邊，可能就係呢個意思啩。咁你放住喺你身邊，你有冇搞過啊？咁多年嚟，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一直我哋都冇任何關係，咁你叫佢叫咩啊？都係叫做家公咯。咁你都可以加得落手噶喎，咁樣你叫家公，咁佢認唔認你噶？佢都係半認半唔認咁至咯。即係認你啦，認你做家公啦。係。都係佢突然間走咗嘛。嗯？佢上個星期嘛，突然間走咗嘛。我家婆就叫我老公做親子鑑定嘛。我老公話離婚，你話點算呢？唉，你老公話離婚啊？咁點算啊？咁你話俾我知有冇人接受啊？有冇人接受啊？有冇人接受啊？如果有人接受嘅，你話俾我知啊。你識唔識得係公平啊？反正我哋都冇做過層關係噶啦。點會冇呢？有視頻做證，點會冇呢？咁小賢姐姐依家我唔想離婚啊，你幫下我啦。咁你話俾我知點算啊？你話俾我知點算啊？你結咗婚之後有冇同佢發生過？再有冇同佢發生過？我發誓，我真係冇同佢發生過關係。咁你點解喺間房入邊又發生啊？你又話冇發生？冇啊，真係冇發生過啊。咁點解佢有視頻啊？
就係我家婆中咗攝像頭嘛，我都忘記咗呢回事。咁即係有啦。呢個係我結咗婚，同佢真係一啲關係都冇發生過。咁你點解有攝像頭咧？攝像頭就係我生我女嗰陣時嘛，屋企請咗保姆嘛。咁點解後尾又發現咧？點解又話半推半就咧？你講俾我知啊！就係返去姑奶嗰度接仔嘛，佢見到我，佢又抱住我，我有推開佢啊，但係推唔開啊。哦，即係你家婆去你姑奶嗰度接仔，然之後你喺你個女嗰間房，阿伯父抱住你。係咯。唉，我真係好怪嘅呢個女仔。做出第一咪？你講。Hello。你講。喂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咪潮汕人嚟嘅？姐姐，煮完個誒，你係咪潮州人啊？係。嗱，我而家問你咧，你就如實咁樣答我，你個女係咪又係你家公嘅？唔係啊，我後尾兩個仔女都係我依家老公嘅。即係你有3個仔女嘅。係。你確認你後邊嗰2個係你老公噶？我發誓，我真係冇同佢發生過關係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咁樣咧，其實咧，你離咧就肯定係要離噶啦。你咁樣，你追翻個撫養費翻嚟，你嗰個大嗰個係仔嚟嘅定女嚟嘅？同你老爺生嗰個係仔定女嚟嘅？咁啊仔嘛，佢咪話？第一個係仔啊！你咁樣離就肯定離噶啦，因為我話俾你聽呢啲關係，你奶奶都其實都好忍得噶，佢都忍到你家公死咗之後先揭發你哋啦。我真係唔想離啊！我老公其實佢都好愛我噶。你老公嚟唔嚟啊？我老公就依家聽我奶奶嘅話咯。咁如果你老公聽你奶奶嘅話，你咁樣啦，你後邊嗰2個細路，佢哋屋企人肯定要養嘅。你大嗰個咧，咁佢其實有家產噶嘛？咩有家產嘅話，咁其實都係即係你老爺剩低嗰啲家產，對嗰個小朋友都有贍養嘅。你追翻啲撫養費翻嚟就算啦。姐姐，我真係唔想離啊！我一直個女都係我老公噶。如果你連上嚟想唔嚟嘅話，其實呢樣嘢冇可能嘅。你點可以監人哋要你咧？我真係唔想離婚啊！算姐姐，你教我點算啦？你幫我啦！唉，我覺得應該會嚟啦。我覺得應該都會嚟啦，唔係講笑嘅，應該會嚟，係一定會嚟。其實人哋都幫咗你啦，依家都幫咗你，叫你攞翻啲撫養費就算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一直都冇企喺你奶奶嘅立場諗過，你奶奶真係忍屎忍尿咁樣忍，其實佢應該你奶奶係好怕你嗰個家公嘅。我唔想咁講啊！你聽我講啦，你阿家公一死咗之後，佢就即刻攞段視頻出嚟啦。其實佢真係忍你。關係嘛？點解要計要咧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企喺你奶奶嘅立場，如果你係你奶奶，你會唔會好嬲？你奶奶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佢係好怕你家公嘅，所以佢終於忍到死咗。你收聲啦！死咗啦，都過去咗啦。你家公死咗之後，佢先攞呢段視頻出嚟，證明咗、說明咗一樣嘢咧，佢就好怕你家公嘅。佢忍咗好耐，忍咗好辛苦，佢都唔夠膽講。但係咧，到你家公一死咗，佢又夠膽講啦。佢都先一樣樣噶嘛？你其實你係咪3歲啫？你個老公都話唔要你啦。但係佢都過咗去嘛？點解要耿耿於懷咧？點解唔耿耿於懷咧？我想問下你啦。咁你作為一個女人，我養住我自己，好愛我老公，其實好愛噶，佢就係聽佢媽媽嘅。我問你，如果你嘅老公同你嘅新抱搞出一個仔女，你點算？你答我，你直接啲。
即係你點解諗唔開咧？你嘅人點解諗唔開咧？嗱，好簡單，我而家我就係要你做翻你奶奶個角色，你點樣？小圓姐姐，你哋有冇辦法同我老公傾下咧？點傾啊？我都唔知點傾喎。阿金吉，你制唔制啊？作為一個男人，如果你我就係問呢個女士一句：如果你老公搞咗你阿媽，你又拍咗視頻，你原唔原諒到你老公啊？咁你都噏得出嚟嘅金吉？唔係好簡單啫嘛，呢個道理。你阿媽逼你老公嘅，你接唔接受到你老公啊？我會接受。咁冇嘢好講啦，你話接受到就得啦。繼續啦，一針，我落翻落去啊，廢話。咁你成日話發誓當食生菜都嗱，有。我話俾你聽咧，第日即係等於係你老公搞咗你新抱，你惡唔惡頂？仲要生埋個仔出嚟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咋。你叫人哋點樣頂得順啦？冇辦法噶。如果佢哋以前咁就冇所謂啦。人哋唔係以前啊，你過去你知唔知啊？你過去嗱，譬如人都有錯，你講得係冇錯，人都會有錯有做錯。咁譬如你聽我講埋先，譬如你做錯咗，你咗一個人，有冇得翻轉頭啊？嗰個人過去咗嘛，咁就算啦，做咩唔可以原諒咩？哦，呢個一針俾人哋卡咗落去係咪啊？倒數第一咪。係你好啊，呢個姐姐嗱，首先咁，你求阿小圓係冇用唔係，佢只係上嚟傾下啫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好迷茫啦，而家一下子。好強勢嘅。嗱，你首先你咁樣，你話你老公咧聽你個家婆講，咁你有冇同你老公去單獨去傾過？我家婆好強勢嘅，我老公就怕佢嘛，都係佢哋嘅血脈。咁你都要諗下你老公，如果佢唔同你離婚，佢點樣面對佢阿媽先？你又再諗下你個大仔，呢個大仔如果你唔帶佢走嘅話，佢喺呢個屋企，佢點樣用乜嘢身份去繼續生活落去呢？我哋可以同佢分開住噶嘛，搬開住噶嘛。你分開住，你而家係你問題，你老公唔想啊，佢要面對佢阿媽。我諗冇一個男人可以接受得到。嗱，我問多你一樣嘢，你老公同你結婚嘅時候，你已經有咗啦，佢知唔知道個大仔唔係佢嘅？佢唔吓，喂，佢知唔知道？即係之前係唔知道嘅。唔知道嘅，我仔都叫佢爸爸咯。即係佢一結婚嘅時候知道你係有咗餡先結婚，但係佢以為嗰個仔係佢嘅，係咪？我老公以為係佢自己噶嘛，依家先知道嘅。而且而家知道，仲要知道嗰個係佢自己阿爸嘅。唔得啊，姐姐，冇可能噶，好難接受噶。阿女兒個老豆，你就唔能夠接受啊？你覺得咧？點呢啲嘢點會接受啫？其實我呢個斗唔佬都唔想上嚟鬧你噶啦，姐姐，點解可以搞成咁樣嘅？但係佢哋都係有血緣關係嗱，有血緣，你唔好講血緣，唔好話過唔過去啦，姐姐，呢啲嘢過。我錯咗。呢啲嘢過唔到去噶，你依家就唯有睇下佢哋，即係話你家婆同埋你老公接唔接受到個大仔。唯有係咁噶咋？你呢兩個咧，佢哋兩個都肯定會要，但係你大嗰個咧就有啲難講啦。咁就要睇翻你家婆同埋你老公願唔願意接受得到，即係等於個意思就等於踢咗你出去之後，然之後咧佢成家人就當冇事，個大仔就當依然係當係你老公個仔。小圓姐姐可以連我家婆傾一下嘛？連你家婆否咗上嚟，你仲死得快？聽日幫我約佢咯，可以嘛？我點幫佢約佢啊？其實呢啲關係就等於之前一個男人離咗婚，第個仔再嫁俾等你個鬼咩？呢啲關係都唔一樣。你一開始就呃人啦，係啊！你一開始你呃人啊，你明唔明啫？人都唔緊要啊，問題呃人嗰個係仲係你老爺啊。咁係人都可以拍幾時拖啦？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。係你又點樣㗎？冇啊，想評論下呢個1米嘅姐姐啫。你講啊。其實啊，我對呢個1米嘅姐姐講聲咧，就係你第一步棋已經行錯噶啦，你第一步行錯咗就步步都錯啦。你唔應該要嘅。我知我錯咗。
我知你已經錯咗，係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依家你呢個情況係好混亂啊，明唔明啊？係對後代嘅一啲好混亂啊！你叫你即係最細嘅兩個叫佢個哥哥係叫哥哥定叫叔仔啊？叫阿叔咯，仔係我老公嘅，係我叫阿哥定係叫阿叔啊？咁到底？你大嗰個仔啊，你有兩個細噶嘛？咁你叫嗰個哥哥係叫哥哥啊，定係叫阿叔咧？呢個關係已經好混亂，因為咧呢個棋已經係踢爆咗噶啦。呢個故事已經踢爆咗啦，俾你家婆已經係踢爆咗出嚟，咁細嘅亦都會知噶。其實我覺得你最好嘅我大個仔咩時候都叫佢細佬妹噶啦。你知唔知？其實而家對佢衝擊好大噶。唔係，即係如果佢家婆同埋佢嘅仔可以接受得到呢個大仔嘅話咧，咁就唯有踢咗呢個女人出去，就然之後成家人閂埋門，乜事都當乜事都冇，唔好同對外人講，唯有係咁樣。誒，好難嘅，都過唔到啊！而家佢就唯有帶走個大仔。個男人過唔到嗰關啊！潮州人係點樣㗎？你好啊，一葉姐，多謝你啊！其實1米嘅姐姐，其實你冷靜下啦。就算你咁你問下啲調椒冷啦，問啲調椒冷能唔能夠接受啦？咁你哪怕最有唔捨嘅話得啊，你都要為個細路去諗下咯。係啊，你要為個細路去考慮，做翻個有責任心嘅媽咪啦。你已經害咗呢啲細路噶啦。阿 Jimmy， 你邊度人嚟嘅？廣東點解咁亂啊 Jimmy？接受唔到啊！或者你聽日你約你家婆上嚟傾啦，或者你老公上嚟傾啦。小圓姐姐，你幫我約我。我點約啊，大佬？我點約啊？老公傾下咯，我信你幫下我啊。你約啊，唔係我約啊，大佬。我點約啊？我唔夠膽點約啊，大佬啊。小圓嘅手機冇話費噶，你自己打啦。點約啊？你話啦，你哋自己話啦。我係冇多事啊，好似今日嗰個黑馬咁啊。你個多事精。係啊，你點連啊？仲有啱先有個人叫連上嚟嘅，我又唔知佢係邊個嚟嘅，有個人連咪嘅。阿姐姐，不如咁樣啦，你聽日你自己約咗之後咧，我連晒佢哋上嚟，然之後咧叫直播間嗰啲人幫你勸下佢，睇下得唔得啦？好啦，圓姐姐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！我都唔知點幫啊，大佬，呢件事咁好直白噶啦。我真係唔想離婚啊！我夠唔想啦！當初你點解要選擇咁樣啊？你選擇同佢老豆嘅，你就唔好同佢個仔；你選擇同佢仔嘅，你就唔好同佢老豆。阿小圓夠唔想咁窮咯？係啊，小圓姐姐，我一係我叫我老公連上麥咯，你同佢傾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啩？你叫佢願意連嘅，我都願意嘅，因為我哋直播間嗰啲人都係八卦嘅。1米嘅姐姐啊，你唔好再喺度糾纏啦，你咁再落去更錯噶啦。你要好嘅打我一啦，好嘅打我一啦。我叫我老公連麥咯，你同佢傾下咯。咁佢願意連先得噶，你而家問下佢。好，我問下佢先。你問下佢，我即刻落去俾個位你老公上嚟。係，我哋落去，你快啲問啦。問咗未？我都問佢，圓姐姐，你真係要幫我啊！你打咗電話先啦，嗱聲。我覺得你老公唔會亂咯。喂？我覺得呢啲情況咧，好似戲劇先至會有啫。阿姐姐，我打緊電話。做咩包姐？你話乜嘢啊？阿姐姐。我而家落去打個電話。哦，咁啊，咁你咁好啦，咁你好啦。呢個講乜鬼啊？呢個雲，呢個話咧，我個人覺得佢嫁入去。仔爺一齊，個爺好彩生咗個叔仔出嚟啊！唔係啩，發瘟啊！
咁我咁八卦，我喺唔喺度等姐姐，哦，你落去打個電話係咪？你放我落去先咯。哦，咁我等你啊。你咪叫佢依家練。我唔識錄啊，你發瘟嘅真係，你識得連唔識落喎，cut咗你啊！咁我咁八卦，我喺唔喺度等好啊？我唔知啊，有冇人連咪啊？想連咪嘅連上嚟啦，聽首歌先啊，睇下佢入唔入嚟啦。咁我落去先啦，然之後佢係再嚟嘅話，你先連我上嚟。送上一首歌俾你啊，離開你以後。唔好收我4毫子啊，係咁啊？唔係嘅。近日像每樣話題總不適合你。哦，咁我哋等佢啊，聽首歌啊，睇下佢連唔連上嚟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今日咧，我遇到咗一件好開心嘅事啊！就係咧，我唔係話我自己衰格吓，我見到一個姐姐咧，佢大我1年嘅，但係咧佢睇起嚟老我好多嘅。原來41歲嘅女人咧喺呢度有好多魚尾紋嘅，41歲嘅女人咧喺呢度有好多皺紋嘅。我想問下你咧，40歲嘅40歲嘅女人咧多唔多皺紋啊？如果你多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飲我呢個膠原蛋白胎嘅，因為咧我飲咗年幾2年啦，我嗰個膠原蛋白胎咧真係好靚啊！飲咗之後真係好靚，你可以睇下我個樣啊！你好啊，文少，你搵我做乜嘢啊？